走先啦。可以啊，3條8啦，應該係佢3條8啊，真係。有程序。哦 A194 A185。好。架車掉坑啊！掉坑啊！掉坑啊！架車。我可能 A181 A185。喂，慢咗啊！點解咁慢？我車點解開得咁慢啊？我唔知道。咁龜速嘅真係。啊？啊？嗯。呢架車亦都喺6月退役喎。好似係啊，CT 型㗎嚇，CT，但係 C1架車好似係啊，架車係咪？我唔知點解架車會行得咁慢喎，真係。貴喎，真係好貴喎。係咪洗車啊？架車我都唔知。但而家唔貴嘅。我真係唔明白喎，真係。咩事？係咪壞車啊？我唔知道。可能唔係啊。係咪壞車？架車可能唔知係咪機件問題咧？我真係，但係啲車門好似換，有啲都換咗啊，係嘛？改咗啲門咯，但係可能係零件，可能有啲車門係零件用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零件車嚟，啲車可能係其他啲停，即係嚟自啲已經停用咗嘅列車車卡。呢個煞啲車咩事啊？架車係咪有問題啊？做乜咁喎？唉，我唔知點解要開慢車喎，真係。架車係咪咩事？試車啊？係咪試車啊？可能係啊。試架車係咪？我都唔清楚佢係咪壞車啊！真係好唔清。唉，吓？係咪拖車啊？我都唔知。唔係拖車。哇！嗯，係咪拖車啊？但係我預咗可能係拖車啊，係咪啊？我唔知嗰架係咪救援車嚟㗎咯，我都唔清楚。係咪做訓練定救援車咧？我都唔知道。咁龜速嘅？哇！但係主行車線嗰啲車都仲快㗎，呢啲車啊！主行車線，行車線啲車都仲快啊！對面啊！咩事啊？喂！拖車啊！拖車啊！拖車！影啊！拖車啊！拖車啊！去拖緊車啊！快啲影啊！去拖緊車啊！係咪啊？佢真係16卡，第一次最罕有啊！真係最罕有啊！哇！A185 A194拖住邊個咧？可能 A223 A282。係咪壞咗啊？可能係啊。佢可能做模擬救援啊！真係。佢拖緊車啊！佢停咗啊！佢拖緊車。原來真係入拖車啊？係咪？司機即係唔知係因為司機就收到安排拖車㗎嘛？我唔知道。即係等架車拖出嚟啊？係咪啊？即係等架車拖。哇！又響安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又響安啦。好似慢啊！再響啦，係咪？再行啦。What？ 佢好似將架車拖翻出嚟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拖翻出嚟啊！就係咁睇啊！唔知咧。
第8卡嗰個位置應該好似解勾啊，係咪真㗎？解開咗啊架車！拖車啊！一定我唔一拖車啊！拖車原來拖車啊！佢測試緊啊，係咪啊？玩拖出。佢頭先解勾啊架車，安全，預咗應該唔係壞車咯，係咪啊？壞咗啊！拖咗出，停咗啊！做咩唔開？喂，咩事啊？我原來睇到，原來係拖車咯，真係。拖車。係喎。我知。架車解咗鈎啊！係啊，一定係救援拖車。有啊！哎呀！有鏡頭喎！架車有鏡頭啊？嚇！即係架車。我見到啊，見到。3條8啦，應該係。但係嗰架驗出嗰架就應該未必睇得清楚個車序幾多啊！喺度對，可能架車調翻嚟㗎。